各位家長，你哋好啊！我係教育心理學家，我叫謝姑娘。咁首先恭喜晒各位家長先，咁你哋就成功陪伴咗小朋友咧度過咗一個嘅即係成個小學嘅階段啦。咁而家咧就即將咧會迎接一個嘅中學嘅新階段啦，咁樣。咁而迎接一個新嘅一個嘅中學階段咧，咁當然啦就會有個適應嘅過程啦，咁樣。咁你哋又回想一下啦喎，當年咧，當你哋返第一份工嘅時候，或者你哋啱啱結婚嘅時候、轉工嘅時候、做新手爸爸媽媽嘅時候，或者咧啱啱 N 班嘅時候，要陪小朋友開始返學啦喎。究竟你經歷咁多呢啲適應嘅歷程嘅時候咧，你哋當時每一個階段咧，有啲咩嘢嘅感受嘅咧？可能會係即係好興奮啦，或者都有啲擔心啦。唔知之後會點樣啦，又好擔心自己做咗爸爸媽媽嘅時候，識唔識得做呢啲嘅即係新嘅一啲嘅即係咁多個挑戰點樣去處理啦。咁而嗰啲嘅時刻嘅時候，如果你回顧翻嘅時候，當時你最需要啲乜嘢咧？究竟係咦有人喺你隔離同你講，我下一步係咁噶啦，咁樣你照住做就得噶啦？定係其實你都覺得嗰刻咧，其實最緊要有人陪伴住我啦，願意去理解下我嘅需要啦，或者咧真係即係有人喺側邊幫住下我，我令到我安心啲咧，其實就 OK 咧。咁你哋即係有呢，所以每個人我哋都有經歷過一啲嘅適應嘅過程嘅。咁而我哋而家作為一啲嘅升中嘅一啲嘅同學仔嘅一啲嘅家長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嘅小朋友去適應佢哋而家呢個嘅中學生活咧？咁樣。咁所以咧，今日個分享裏邊咧，我哋就先會一齊去了解下呢啲青少年，佢哋去到呢一個中學階段嘅時候，佢哋會有啲乜嘢成長嘅需要嘅咧？比起以前小學生嘅佢哋有啲乜嘢改變嘅咧？而佢哋迎接住呢個升中嘅一個階段嘅時候，究竟其實佢哋有啲咩嘢常見嘅挑戰嘅咧？經常家長會問嘅問題又會係啲乜嘢咧？升中嘅時候，家長嘅角色會有啲咩嘅唔同咧？咁我哋咧一齊就會去探究一下啦。咁升咗去中一之後咯，你嘅小朋友其實佢有啲咩嘢唔同咧？可能咧仲係小朋友嘅時候咧，喺學習方面，小學嘅時候，可能啲老師好多嘅指導啦，學習上面咧都尚算咧。如果我肯俾少少心機，寫下、抄下、背下啊，咁其實咧都唔太難嘅。咁咧啲情緒上面咧，都比較直接過個表達，或者咧就算佢唔話俾我哋聽咧，我哋都好容易咧透過佢啲眉頭眼額咧去觀察到佢有啲乜嘢嘅情緒。親子關係上面咧，好多時候咧，佢都仲係好願意咁樣咧依賴爸爸媽媽啊。翻到嚟咧，只要你問下佢咧，佢都願意分享下嘅。行為上面咧，都願意配合下我哋嗰啲嘅指令嘅。你叫可能佢要依個時間瞓覺啊，依個時間要執書包啊，要完成晒啲功課啊，可能佢都會願意去配合。咁但係咯，去到青少年嘅階段嘅時候，學科咧多咗好多啦，甚至好多時係我哋家長咧都唔會識得幫手嘅一啲嘅科目啦。哇，佢又顯得比較手忙腳亂啲啦，情緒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問佢，佢都收埋埋啦。我哋好多嘢都唔知喎，咁樣。親子關係上面咧分享少咗，反而咧就中意去揾啲朋友啦。行為上面咧，又獨立咗好多啦，多咗自己嘅一啲嘅意願啦、想法啦。咁面對住呢一個新嘅轉變，各位家長，你究竟中唔中意呢個新嘅佢咧？你又理唔理解呢個新嘅佢咧？咁喺管教上面，你而家想像啦，會有啲乜嘢嘅即係明顯嘅挑戰咧？會唔會係你哋已經開始遇緊嘅，或者未來將會遇到嘅？會唔會係佢返到屋企之後一句嘢都唔講，直接衝咗入去房，好似生人勿近咁樣咧？或者你會唔會已經遇到嘅一啲係你問下佢最近嘅近況啦，佢通常都係答你，唉，OK 啦，都係咁啦，唉，你仲問啊？唉，費事答你啦，咁樣。或者咧，會唔會係，經常聽到佢哋講，哇，你好煩啊，仲講啊，又問啊，關你乜嘢事啫？咁樣，咁咧，點解佢哋去到青少年嘅階段嘅時候，容易會有呢一啲嘅，即係喺
同我哋相處上面有咁大嘅唔同嘅咧？點解好似變咗一個人咁樣嘅咧？升咗中之後，以前咧，佢哋可能好多家長都同我傾談嘅時候，都同我講，姑娘啊，以前好乖巧噶，咩都聽晒我講噶，咩都願意分享噶。點解而家翻到屋企閂埋對門，又唔肯同我講嘢，又嫌我煩噶？咁原來咧，佢哋咧去到青少年嘅時候咧，佢哋踏入咗一個新嘅一個成長嘅階段。以前咧，響小學階段嘅時候咧，佢哋處於一個兒童嘅階段，佢哋咧嗰個嘅即係喺呢個階段裏邊咧，佢嘅成長需要咧，佢哋就希望咧可以得到咧呢個能力感。咁所以咧，佢哋會透過一啲嘅學業上面嘅一啲嘅嘢啦，活動上面啦，或者平時接觸嘅一啲嘅即係嘢啦，佢希望可以獲得佢個成就感。哇！希望好希望，熱切希望老師答問題嘅時候會揀我啦，我答啱嘅時候會讚我啦，或者咧想得到咧嗰啲同輩嘅一啲朋友仔嘅認可啦，願意同我玩啦，係咪啊？或者咧啲小朋友就好相信咧自己，而如果呢個階段順利嘅話，佢哋就會覺得係啊，我有能力可以完成任務啦。咁所以咧，我就越嚟越對自己啲嘢咧有責任感啦，我越嚟越上心啦咁。但係咧，去到呢個嘅即係青少年嘅階段嘅時候咧，佢哋咧似乎咧個成長個需要咧，就係要追求我喺呢個階段裏邊咧，要尋找到我自己嘅自我認同。咁所以咧，同以上一個階段嗰個我淨係需要我個能力感咧唔同咗喎。喺呢個自我認同嘅階段裏邊咧，佢希望咧可以清晰地咧建立到咧自己對自己嘅一個個人嘅概念。我是誰咧？我有乜嘢係即係人哋會認可我，令到人哋會覺得我係比較比起其他人都係做得好嘅咧，勁啲嘅咧咁樣。呢個新角色咧，究竟點樣透過同朋友嗰個朋輩嘅互動咧，可以建立到我係一個可能值得信賴嘅一個朋友，我係人哋咧會揀選嘅一個人，因為可能我好有義氣，咁或者我啲價值觀係乜嘢咧？我個即係自我身份係乜嘢咧？咁所以呢個階段咧，佢要確立一個嘅身份認同，希望周圍啲人咧都認可我係一個嘅即係點樣嘅一個人。咁所以咧，自自然然咧喺呢個階段裏邊咧，佢希望尋找嘅咧就係一個我係一個獨特嘅一個人。OK，我有自己獨立嘅想法。我有時咧就會覺得人哋唔理解我喎。OK，咁而另外啦。佢因為要透過同環境嘅接觸，佢先可以建立到自己嘅自我價值㗎嘛。咁所以我希望可以同爸爸媽媽去溝通嘅時候咧，我要爭取返我自己話語權。我唔係一個咧，淨係會即係聽從人哋意見嘅阿諛奉承，淨係好似咧即係人哋叫我做咩，我就會做咩嘅一個冇呢個嘅即係唔認又唔冇個人立場嘅一個人。我要有話語權。我要用我自己嘅即係批判嘅能力去決定我自己嗰啲嘢，我唔咁容易妥協㗎。同埋咧，我哋有個界線㗎啦。以前咩都可以同你分享，但係而家我要有我自己嘅私隱。另外啦，朋輩上面咧都需要人哋嘅認同喎，佢要人哋即係朋輩接納佢啦。咁所以咧，為咗要得到人哋嘅接納嘅話咧，佢可能比起以前更加着重自己啲外表啊、衣着啊、行為啊。只要同學仔朋友覺得我係型嘅、係靚嘅、係正嘅，咁我就覺得掂啦咁樣。同埋啲價值觀咧都係要自己有自己嗰套嘅。咁喺呢一個嘅成長階段嘅變化裏邊咧，同時間因為頭先話要獨立自己嘅一個嘅自我形象嘛，咁所以咧當有問題困難嗰時候咧，揾邊個咧？咁原來咧，我哋經過呢一個嘅即係升學嘅一個嘅適應嘅一個嘅調查裏邊就發現咯，原來咧去到青少年階段嘅時候咧，第一個最想揾嚟求助嘅人咧，佢哋就會揀朋友啦。一係咧就一個人都唔揾喎，有困難都自己解決咯。我唔可以再求人噶啦，呢個就係我嘅自我形象咯，咁樣咁所以佢就唔傾訴啦。跟住咧，先去到咧揾爸爸媽媽去討論或者去求助。咁但係咯，咁而家家長咧聽到佢呢度就可能會覺得，既然佢而家呢個階段要自我嘅形象啊嘛，自己獨立啊嘛，咁係咪代表我哋冇晒角色咧？家長咩都唔使做，
等佢自己去探索咯咁樣。咁又唔係喎，原來咧佢哋而家接受緊呢個成長階段、呢個成長需要嘅夾擊之餘咧，佢個腦嘅一個即係腦科嘅一啲腦科學嘅研究裏邊咧，就提醒我哋咯，原來呢個階段咧係啊，佢追求緊呢一啲嘅即係自我價值嘅一啲嘅探究啊、探索啊、探索緊自我價值啊。咁但係同時間咧，原來喺呢個階段咧，因為佢個情緒腦咧係發展得快過佢嗰個理智腦㗎，亦即係咧，好似呢一個嘅即係手掌嘅例子啊，容易啲明啦，可能就係咧呢一個嘅大拇指咧，其實就係佢嘅情緒腦。咁所以咧，好早嘅階段咧，情緒腦已經係完全發展成熟㗎啦，尤其是佢上到中學之後。咁所以咧，佢掌管住佢啲情緒啦，佢啲衝動啦，佢可能會有啲嘅即係如意唔如意嘅事情嘅時候咧，就用翻我哋一般嘅一個嘅機制。一係我就正面同人哋去打過咯，去戰鬥咯。一係咧我就會揀危險喎，咁我咪逃走保護自己咯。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好多時候一係就同啲同學仔同啲人好容易有正面衝突，一係咧就會揀哦，咁我放棄啦，我唔做啦咁樣。咁呢啲咧就係其實好快咧，呢啲係本身保護自己機制嚟噶嘛，呢啲情緒。咁所以咧好快，其實咧喺佢青少年呢個階段咧已經係完全成熟噶咯喎。咁但係啦。佢個前額葉喎，亦即係佢個理智腦咧，就係呢四隻手指，佢要咧完全包裹到，其實發展得好之後咧，發展完之後咧，佢先可以完全承載到呢一個嘅情緒腦，令到佢咧當有情緒嘅時候咧，係保護機制嚟㗎，情緒一嚟嘅時候咧，佢識得咧用佢嘅理智腦判斷，究竟呢一刻呢個計劃係咪，喂呢個選擇係咪最適合嘅選擇咧咁樣？咁但係喎，依個嘅情緒，依個嘅理智腦嘅幾時先可以完全發展成熟啊？要去到25歲先發展成熟喎。咁所以咧就變相啦，而家你望到個佢，好多時候其實佢唔係專登唔聽話，而係咧佢個引擎咧實在去得太快，一有咩事情我咪一係就爆，一係就逃走，一係就展現我啲衝動行為，一係就情緒比較激動，因為發展好完整啦嘛。咁但係佢個剎車系統喺佢探究嘅過程裏邊未發展完喎，仲好鬆散下喎，咁所以咧佢撳唔住自己喎，咁所以你話啦，哦，我哋係要俾佢探究佢嘅自由啊，探究佢個人身份啊，咁但係代唔代表爸爸媽媽而家呢一刻已經可以讓佢完全放飛，令佢自己去處理自己啲事情咧？似乎又未得喎，咁樣啊，咁但係佢又頭先我哋未又知道佢未必會揾我哋求助住喎。咁而另外啦，點解我哋仲係要有個角色喺度咧？就係佢確確實實，除咗佢自己內在嘅一啲嘅成長嗰個階段，keep 住咗喺一個咁即係唔穩定嘅狀況之外，佢其實咧喺呢個新嘅階段裏邊咧，確實要面對一啲嘅外在好多嘅挑戰，包括喺一啲嘅新環境上面嘅變化啦，新嘅校園、新嘅環境、新嘅身份，我唔再係小學生啦喎，我嘅新身份係咩咧？咁樣或者可能喺個學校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新角色啦，學習嘅模式又唔同咗咯喎。我話以前咧，可能咧老師一定要強制我哋抄晒手冊先可以落堂嘅，因為我以前都係小學老師。咁但係而家咧，可能咧老師都想訓練我哋咧多啲自主管理啦、自我管理啦咁樣。咁所以咧，可能少咗呢啲嘅即係提點啦、提醒啦，嗰個時間管理嗰個要求又會多咗啦。可能係今個星期派嘅一份功課，2個星期後先交喎。咁你究竟去到嗰時記唔記得嘅咧？咁樣即唔即排先後次序咧？一啲人際網絡上面有大變化喎，可能冇咩同學仔同你一間小學嘅一齊升上嚟。哦，或者咧要重新建立過我啲人際網絡喎，重新用我啲社交技巧去識朋友喎，揀選一啲合適自己嘅人喎，要了解到邊個係你 OK 我 OK 喎。咁一啲生理上面咧都可能好大嘅變化啦，可能佢要經歷一啲嘅即係青春期嘅一啲嘅身體嘅唔同嘅一啲嘅即係狀態嘅一啲嘅變化，或者心理上面嘅一啲變化。咁究竟其實佢哋處唔處理到咧？咁樣咁所以我哋家長咧。呢似乎咧又未想放手，又如果即係想放手，又未必可以真係放到手，咁點樣咧？咁所以咧，我哋似乎咧，當我哋佢哋面對一啲嘅即係適應上面嘅一啲
困難嘅同時咧，佢哋同埋成長階段嘅一啲嘅變化嘅時候咧，似乎我哋家長咧又唔可以即係完全放手，但係用翻以前好似保姆式咁樣嘅貼身照顧，決定晒一切嘅方法咧，似乎佢哋又會抗拒喎。關係又會差咗喎。我唔可以再同佢講話，你跟住我做就啱咯喎，佢都可能未必會聽添啦，適得其反喎。但係咧，如果我哋完全放手嘅話咧，呢個無助嘅青少年咧，根本喺呢個階段裏邊咧，都建立唔到，都揾唔到我是誰，因為佢都好迷茫，究竟點樣㗎？我係咩嚟㗎？我係咩狀態啊？我都唔知點樣揾我係邊個喎，咁樣樣樣嘢都好似冇成功感咁樣嘅。咁所以咧，可能咧，我哋就要轉換一下我哋嘅角色啦，由保姆咧變成啦啦隊。最主力就係我哋係喺側邊，唔係我哋唔再係主導你人生嘅主角啦。我哋而家就係純粹喺側邊陪伴住你，打氣關懷，同你一齊咧去做一啲嘅即係決定，同你一齊去面對啲困難，願意去傾聽你嘅嗰啲嘅情緒，響合時嘅時間，適當嘅俾一啲嘅鼓勵你，維持你自己前進探究嘅一啲嘅動機，同時間維持嗰個嘅即係親子嘅關係啦，咁樣。咁既然而家清楚了解咗，哦，原來去到青少年嘅階段嘅時候，哦，會有一啲佢自己本質上面嘅一啲嘅即係唔同咗嘅一啲嘅需要啦，同埋佢哋會面對嘅一啲嘅即係狀況之後咧，我哋有個意識要調整我哋嘅角色咧，咁但係面對住唔同階段、唔同方面嘅一啲嘅困難，其實我哋點樣入手咧？咁樣先講咗學習方面先。學習方面咧，可能好多家長都好關心啦。哦，點樣再協助佢咧？就做學習咁樣，我哋知道係難咗好多啊，個要求都好多唔同咗。咁咧，不如我就分享咗一個咧筆記嘅故事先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我接觸過嘅個案嚟嘅。咁咧呢個女仔咧就好努力嘅。咁佢升到中學之後咧，其實咧佢都係咧依然係好俾心機喺自己啲即係學習上面啦，做功課上面啦，溫習上面啦。咁咧，但係咧，因為喺小學階段嘅時候咧，爸爸媽媽咧不斷咁同佢講話，哦，其實咧，如果你要即係有效地溫習嘅話咧，你咪抄寫咯，抄多幾次自然會識噶啦。即係背多幾次就一定得噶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去到上中學之後咧，阿女即使跟足呢個爸爸媽媽嘅一個建議，我咪背多啲咯，我咪記多啲咯。咁但係咧，似乎咧嗰個效果都麻麻地，一直咧都係我開行 turbo 去努力噶咯，但係效果都麻麻地嘅。咁而爸爸媽媽咧見到個成績咧，就覺得哇，你比起小學跌咗咁多嘅個分數，你係咪唔夠努力啊？我叫你背多幾次喎，你係咪冇聽我嘅指示去背多幾次啊？係咪冇抄多？唔識你咪抄多幾次咯？點解仲係咁樣㗎？點唔合理喎？點解會跌啊個成績？咁所以咧，我哋呢個阿女咧就即係壓力爆晒煲啦，甚至咧開始出現一啲焦慮嘅狀況啦。咁所以就嚟見一見即係心理學家啦咁樣。喺呢個狀況裏邊咧，咁我哋於是就同佢一齊去探究嘅時候，就發現啦，咦，係啊，爸爸媽媽咧，可能以前咧喺佢哋自己嘅一個嘅學習成長嘅時候咧，抄寫咧，可能確實咧對爸爸媽媽嚟講咧係最有效嘅方法，或者望住本書望一次唔識咪望第二次咯，第二次唔識咪望第三次咯。對爸爸嚟講，爸爸媽媽嚟講咧，呢個可能係佢哋最有效嘅一個學習模式。咁所以爸爸媽媽經過佢哋經驗之後，咪覺得好 work 咯咁樣。咁但係咯，去到呢個嘅阿女身上嘅時候咧，可能呢個學習模式咧唔係最適合佢嘅學習模式，因為咧有啲同學仔咧確實咧係用一個視覺係一個視覺型嘅學習者嚟嘅。咁所以咧，如果靠一啲望嘅嘢，一啲嘅即係呢啲嘅方法咧，確實咧係容易啲去即係睇書啊。望啊，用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即係分析啊，寫晒出嚟之後去研究下呢啲方法咧，確實咧可能對佢嚟講咧係最有效嘅。咁如果係適合呢一類嘅即係視覺型嘅學習嘅一啲嘅模式嘅一啲人咧，可能我哋就會真係
俾個建議就係可能係真係咪用啲 flip card 咯，望多冇多次咯，不斷咁樣重複咁望啲嘢咯，或者用啲唔同顏色間低啲重點咯，等佢容易啲去吸收咯，向透過望嘅時候容易啲吸收咯，或者用一啲腦圖嘅方法，等我可以有系統啲記到啲嘢咯，望嘅時候咁樣。但係有啲人咧，佢係聽覺嘅一啲嘅型嘅學習者嚟嘅，佢咧透過咧聽嘢咧，先會容易啲記到嘢。咁所以有時候咧，可能佢要錄音先可以幫佢容易啲記啦，甚至可能佢睇 YouTube 片聽人哋嘅解說，咁呢啲咧先係容易啲令到佢咧容易啲吸收，或者要聽歌啦、學英文啦，咁呢啲先係一啲啱佢嘅啲學習嘅模式。咁同埋咧，因為佢係一個聽覺嘅一個學習者嘛，如果個學習環境太嘈、太多雜亂嘅聲音嘅時候，咁可能佢就會好困擾啦，更加記唔到嘢啦。咁所以如果係呢啲類型嘅同學仔，會唔會係要調整一下佢哋嗰個學習嘅嗰個偏好同埋習慣咧？咁啊，咁而另外啦，有啲同學仔咧就係書寫型嘅一啲學習者嚟嘅，佢哋咧要透過好似真係頭先咁講喎，整自己獨家嘅一啲嘅紙筆記，抄好多次，圈重點，畫自己畫腦圖，咁呢啲方法咧，先可能咧容易啲幫佢記到嘢。OK，咁但係有啲同學仔咧，佢係一啲嘅即係動覺型嘅一啲學習者，佢真係咧可能要即係落手落腳去做嘅。例如我要記得一個實驗嘅步驟嘅話咧，佢真係要自己做一次個實驗，佢要知道個圖案點樣砌嘅，幾何圖形點樣砌嘅，或者各種各樣嘅嘢點樣做嘅，佢真係要落手落腳咧去試一次，喐一次，甚至可能佢記字嘅話咧。唔係望嘅喎，唔係聽嘅喎，佢真係要喺個天空度咧畫隻字出嚟咯，咁樣咁先容易啲記嘅。咁所以咧，我哋要了解個同學仔，你哋啲小朋友，佢哋個學習模式係乜嘢？未必係好似我哋咁樣噶，未必係你好似你哋以前成功嗰啲方法噶，我哋就要幫佢揾啦。或者啦，咦，會唔會係需要以前可能真係抄寫，逐句逐句背？以前都話嗰個嘅量咧，小學階段咧可能都比較少，佢都仲可以咧處理到。咁但係去到中學之後，個量又咁大喎，而且咧每一次唔同科目嗰啲問題咧，全部都考核緊佢哋嗰啲統整能力啦、高階思維題啦，點樣咧透過嗰啲資料裏邊咧要提取相關嘅資訊，再加以自己嘅分析啦。咁所以咧，佢齋寫晒自己，就算佢真係好努力背晒所有內容，佢齋寫晒落去個答案嗰時候咧，佢都未必攞到佢自己啲分數。咁但係，所以佢而家咧就可能去到中學階段咧，真係要活學活用到喎，要有依啲嘅基礎嘅知識代咗落去之後咧，佢再用自己嘅方法咧，可以答到啲題目。咁所以咧，佢就可能除咗為一個啱自己嘅一個嘅學習嘅一個嘅即係模式之外咧，佢要可能會唔會係一啲嘅即係資料組織嘅方法咧，都可以幫到手咧。咁就包括係乜嘢咧？點解同埋點解我哋一直都話，哦，以前啲老師成日都話，哦，你可以試下咧，將啲嘢畫啲即係表格啊、樹圖啊、mind map 啊、文字圖啊。點解要做呢啲嘢咧？因為其實我哋腦袋記嘢咧係要有聯繫先可以記到嘢，同埋咧我哋要聯繫翻我哋以前識嘅一啲內容咧，先容易啲咧，可以幫我哋咧靈活運用啦，同埋下次要用嘅時候咧，先可以抄得翻出嚟。咁所以咧，呢啲方法咧。就可能咧會容易啲幫個同學仔去組織翻、揾得翻自己啲嘢，而唔係下次係啊，我而家好俾心機啊，坐咗喺度2個鐘啦，我背晒所有內容啦。咁但係下次你叫我要揾翻呢樣嘢出嚟嘅時候咧，係真係點抄我都抄唔到啱個 folder，喺嗰個咁緊張嘅考試時間咧撩得翻出嚟。咁所以咧，佢哋會覺得我俾咗咁多心機，但係冇效喎，咁自然個動力都差咗啦。咁樣咁而咧，另外啦，有啲記憶嘅方法都可以幫到手。我哋一齊睇一段片先。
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記憶嘅方法啦，例如頭先佢講緊個多感官方法咁樣啦。其實因為我哋嘅腦袋咧咁啱就係我哋嘅唔同嘅五感咧，佢都分散喺唔同嘅一啲嘅腦袋嘅一啲嘅部分去處理啊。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好似如果我哋齋望嘅話咧，我哋就當係即係簡單理解嘅話，就係有一個 copy 入咗我哋腦袋裏邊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用多感官嘅話咧，就即係同一樣嘢，我哋有幾個唔同嘅 copy。咁所以咧，自然你會記得好啲啦。咁同埋咧，active recall 就係我哋自己要再透過自己用理解完之後，再話俾自己聽，再同自己即係講解一次嘅話咧，其實咧成個記憶上面咧係即係實證為本嚟講咧係會記得好好多嘅。咁所以啦，翻返去頭先個筆記嘅故事啦，咁咧去到即係用咗呢啲方法之後啦，咁啊幫阿女一齊揾咗一啲嘅適合佢多少少嘅一啲嘅即係記憶嘅方法啦，一啲嘅學習嘅模式啦，同屋企人一齊去解説咗啦，同小朋友去試咗之後咧，當我再見翻呢對家長嘅時候咧，再將阿女嘅筆記。OK，響即係再展示翻俾屋企人睇嘅時候咧，其實爸爸咧係即場咧喺我哋面前咧喊咗嘅，因為佢發現原來阿女唔係即係冇俾心機，自己誤會咗佢。之前咧係冇揾一個合適嘅方法去幫佢嘅啫。原來咧而且佢又一開始其實爸爸都有少少自責，就係點解我係咪因為我唔識呢個嘅中學嘅課程，我幫唔到佢手啦，咁所以我好似好冇用咁喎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去到呢個中學嘅階段咧，我哋其實幫佢揾到一齊陪伴住佢，揾到一個合適嘅一個學習方法咧，其實已經非常足夠。咁所以媽媽就少咗一啲嘅，即係爸爸媽媽少咗一啲嘅即係自責啦，又明白原來係揾一個合適嘅方法咧，先可以最大化咁樣咧展現到阿女嘅嗰個嘅即係嗰個嘅潛能啦，動力又好咗，家庭關係都好咗。咁所以咧，喺點樣幫小朋友適應中一嘅生活裏邊咧，喺學習嚟講嘅話咧，其實開學之後可能真係好合適，用啲時間。既然我哋知道嗰個課程上面好大變化，嗰啲嘅架構上面都好大變化，我哋就用少少時間同佢一齊探究下一啲適合佢嘅一啲學習嘅習慣，幫佢建立一個自主嘅學習嘅能力啦。等佢知道，哦，其實我上到中學又唔使又點使驚咧，我而家知道有啲有效嘅方法咧，可以幫到我咧去應付到啦咁樣。咁而第二樣嘢咧，我哋可能要幫佢手嘅就係要練習下一啲自我管理嘅一啲能力啦咁樣。咁啊而我哋頭先所講啦，如果要幫到自己即係走嘅話，可能就真係多少少去接觸下唔同嘅一啲嘅即係資料啦，睇下點樣可以咧，人哋用啲咩方法幫自己容易啲即係學習到嘅咧咁樣。或者有啲同學仔咧，頭先話唔同嘅一啲嘅學習模式咧，都有善用到一啲嘅多元媒體嘅，例如啲同學仔都同我講話，我可以嘗試咧去揾一啲嘅 YouTube 片，佢已經幫我整理好晒㗎咯，我只需要聽。或者只需要去理解，比起我自己望住本中史書仲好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同學仔而家你發現，OK，佢嗰個嘅即係成績大不如前咯，咁點算咧？因為好多時候啲家長都會同我講，或者啲小朋友都會同我講話，唉，我啊一升到中學之後啊，即係諸事不順啊，爸媽話我啊以前小學咧可以攞到80-90分啊，而家見到我啊跌到去40-50分咋，完全唔理解我個困難，我有照讀書㗎，但係真係唔得咧咁樣。咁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呢啲狀況，或者家長又會好焦急啦。點解上咗中學之後，以前都好地地㗎？佢一定係因為唔聽我講啦，所以冇跟足我嗰啲嘅即係溫習嗰啲流程啦，所以佢先越嚟越差啦咁樣。又覺得哇，即係接受唔到佢咁差啦咁樣。咁所以當我哋見到佢響呢一個嘅即係升中之後，佢嘅成績大不如前嘅時候咧，我哋要幫自己打一打個底，OK？我先保持冷靜先，因為咧所有適應階段就好似我哋一開始你哋啱啱入手做新手爸爸媽媽嘅時候，啱啱結婚嘅時候，要磨合同一個新嘅人一齊嘅時候，或者要揾一份新工嘅時候，總會有一段適應嘅時間。一開始一定好理氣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一樣要俾啲時間佢哋，OK？佢哋適應一個新嘅環境。同時間啦，我哋第二步就可能先行觀察一下，同佢一齊觀察下。究竟用2-3個月望下之後，問題出咗喺邊度咧？究竟其實好似頭先所講，用錯方法啫。你係掂嘅，但係用錯方法。
定係其實咧，你真係需要多啲嘅支援嘅喎，咁樣，定係咧其實你已經有一個適合自己知道自己適合嘅方法㗎啦。咁但係咧，某啲嘅一啲嘅即係學科上面，可能真係確實係未必係你最擅長嘅咁樣，或者多咗科目啦，我哋點樣去處理咧咁樣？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要先觀察2-3個月，OK？或者會唔會係佢已經有好多其他嘅一啲除咗學習以外嘅其他嘢困擾住佢，令到其實佢都冇心去冇呢個即係心思可以放到喺學習上面咧咁。咁所以我哋要先觀察下，劈開個冰山，了解下咩事先，跟住我哋有商有量，先可以對症下藥啦。究竟如果係唔適合嘅一個學習方法嘅話，咁我哋咪揾一個更加合適嘅咯。如果有其他嘢困擾緊佢，我哋咪處理咗其他更加困擾佢嘅問題先咯。如果係真係要揾協助嘅，我哋咪睇下有冇啲其他老師啊、同學啊、補習啊，或者其他嘅一啲嘅模式啊，係可以幫到佢手咯。咁我哋咧就可以，同埋最緊要嘅，點解要俾呢個嘅流程咧？就係我哋如果跟足呢啲狀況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確保自己唔好喺佢初期嘅時候已經打沉佢。如果我哋喺初期嘅時候已經同佢講，哇，做乜差咗咁多㗎？咁樣佢哋可能已經係，阿爸阿媽覺得我升咗中之後咧差咗好多，我都係冇得救㗎啦，咁我就唔做啦咁樣。咁我哋就好難見到佢喺之後咧會繼續用任何個方法咧去自己幫自己啦。咁所以我哋要維持或者要重新建立一下佢嗰個嘅學習嘅動機，令佢覺得我係得嘅，有方法搞得掂嘅，唔係絕路嚟嘅。阿爸阿媽係依然會支持我嘅。OK，咁而另外一樣嘢啦，我哋就係要幫佢練習一啲嘅自我管理啦。如果要幫佢適應個即係中一嘅一個生活嘅話，咁講起呢個自我管理嘅話咧，咁我又用生活方面、生活習慣上面嘅一個例子啦，咁樣。咁呢個咧又係我一個其中一個 case，一個賽車手嘅故事。咁咧可能好多家長啦、屋企咧都有小朋友啦，佢哋都係比較中意打機嘅。我甚至咧成日裏邊咧大部分嘅時間都放咗落去咧打機即係上面啦。咁咧你哋當然啦就係、哇用咁多日日用咁多時間打機，我又勸又勸過，鬧又鬧過，甚至有啲家長同我講話，我 cut 埋 WiFi 㗎啦。我鎖埋，嘗試鎖佢機，但係佢都係有方法打翻開嘅喎。我又翻工喎，我又冇咁多時間可以即係可以阻到，即係我控制到佢喎，冇可能人盯人㗎。咁咪好嬲咯。咁呢位家長一樣啦，都係有頭先講嘅嗰啲嘅，即係同我一見到我之後，就成個家長都好嬲啦，咁樣咁一定想同我分享呢啲嘅佢嘅即係難處啦，咁樣。而當我哋啲子女沉迷上打機上網嘅時候，點樣做咧？咁其實我哋第一樣嘢要了解下佢個使用目的係乜嘢。OK，究竟其實佢係覺得而家上咗中學之後，我識唔到朋友，我淨係可以靠打機識到。咁可能我哋就係要處理佢社交上面嘅嗰啲困難啦，或者佢覺得學習上面真係好難咧。我都越一啲成功感都冇，咁我咪上網咯。我打機都幾叻，我攞到幾多分喎，我啲隊友又讚我喎，咁啊掂啦。或者我啲同學仔啊，如果我唔打呢個機嘅話咧，佢同我做 friend 㗎咁樣。咁我哋就要先了解下各種各樣嘅理由。頭先我講嘅都係其中一啲嘅例子嘅啫。咁咧要尊重下個人私隱喎。有啲家長就同我講話，我一定要去調查清楚，究竟其實佢點解同邊啲人一齊打機 ？OK，佢唔肯同我講，我咪自己 check 佢電腦咯，check 佢電話咯，擺啲嘅即係追蹤俾佢咯，咁樣。咁我哋咧呢個就係啦，啲小朋友成長階段而家最緊要就係，我要有我自己個 boundary，我自己嘅私隱。你點解可以唔尊重我嘅情況底下侵犯我個私隱嘅咧？咁樣，咁佢哋就可能會非常唔願意同你配合其他嘢啦。咁一開始純粹就係打機嘅啫，跟住咧演變成咧打機變咗同你鬥氣呢一個嘅方法。咁我哋就唔想佢用呢個作為武器啦。明明可能其實佢可以願意停㗎，但係佢之後咧覺得你唔尊重佢啊，侵犯佢私隱啊，咁佢咪用呢個，又明知你咁樣呢樣嘢會嬲，咁佢咪用呢個同你作為一個嘅即係對立嘅一個行為咯，咁樣。咁我哋就唔想呢樣嘢演化成咁樣嘅一個狀態。或者啦，喂，有啲時候啲小朋友就同我講，喂，姑娘啊，咁唔公平啫。阿爸阿媽佢哋翻到嚟，咪就係一樣咁上網，一樣咁打機啫嘛。佢哋又打得，我點解作為一個即係
我都大個啦，點解我唔得啫？我唔可以管理自己啲嘢啫？佢哋都冇咁做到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即係而家唔係話打機唔得嘛，唔係話大家放工都要好繃緊唔上得網，絕對唔係。但係其實我哋而家係想佢唔好沉迷打機啫嘛，唔係所有時間都擺晒落去咁解啫嘛。咁所以我哋如果想佢建立到一個嘅好嘅形象，而且佢因為而家建立緊自我個人價值啊嘛，除咗睇朋友點做之外，第二樣嘢睇緊嘅人咪睇緊家長你哋點樣做咯。咁所以你哋如果願意即係以身作則嘅話，咁當然就係一個即係更加最好嘅示範啦。同埋啦，適時表達下好奇。好多時候咧，其實佢覺得網上啲朋友或者學校啲朋友好了解我喎，哇！佢哋知道晒我中意打咩遊戲喎，佢哋知道晒咧我啲喜好喎，佢知道我咩嘢喺個遊戲裏面最強項喎，咁樣。咁咧，但係阿爸媽，你哋除咗話我打機之外，好似對我完全一啲好奇心都冇。你有佢會啲同學生會同我講，阿爸媽冇，從來都冇問過我。點解我做緊啲乜嘢，同啲咩人打緊機，或者我喺個機上即係打機上面有啲乜嘢咁叻咁樣，絕對冇好奇。咁所以咧，佢哋淨係叫我唔好做，唔好做，唔好做。咁所以咧，有時候咧，適時地表達好奇。哦，喂，你個遊戲，喂，好似幾好玩喎，幾趣致喎。原來你喐咗呢個之後咧，會有嘢跌落嚟嘅喎。我有時咧見同學仔嘅時候咧，同佢開始傾呢啲嘢，我就話：喂，姑娘好有興趣喎，即係我都唔想咁脫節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俾我聽啊？啲同學仔咧係即刻眼睛發光咁樣同我分享。分享完之後咧，我先可以有個建立咗關係之後，我先可以有契機咧，可以同佢傾下究竟呢個時間上面係啊好有趣啊！咁但係我哋係咪用晒所有時間落去咧，定係各種各樣嘢咧？佢先會願意同我傾下一步。跟住啦，最緊要就係而家佢沉迷打機，亦即係可能一日裏邊8個鐘頭，或者4至8個鐘頭，或者甚至多過8個鐘頭。佢除咗翻學之外，強制翻學之外，大部分時間都係喺度打緊機、上緊網。咁但係咯，你就而家叫佢停啦。咁停完之後，係咪我即係就咁坐喺個將屋企嘅某個角落度，咩都唔做？咁啊〜冥想係咪？定係做到啲乜嘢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最緊要就係你想佢唔做一樣嘢嘅時候，你實係要幫佢發展一個替代嘅興趣，佢同樣覺得有興趣去做嘅一樣嘢。你如果唔係，佢咪覺得你又唔俾我做呢樣，你又要我無聊咁坐喺度，咁我又覺得浪費時間，我又唔知做乜嘢，咁你又冇俾個清晰嘅方向我，你淨係叫我唔好唔好，咁我個 schedule 又係咁，做完功課之後我咪咩都冇得做啦咁樣，咁就唔合理啦。咁同埋我哋建立唔到一個正面嘅一個行為啦，去做替代一個嘅即係我哋未必咁理想嘅行為啦。咁所以咧，最緊要就係揾一個替代嘅興趣。咁啦，同埋啦，權衡要個提示上面咧，要權衡個輕重喎。我哋究竟咧，如果我哋見到佢打機嘅時候，我哋已經火遮眼啊，覺得哇有冇搞錯啊？我哋自自然然咧講嗰啲説話咧，係可能係好 mean，可能係好刻薄，我哋就會可能同佢講話，你仲未你打夠未啫？我由我入門口翻到嚟啊，到你而家我都仲係見到你喺度打緊機啊！夠咯喎，係咪啊？停未啊？你再唔停，我就剪咗你條線噶啦，或者我刪咗你個 router，我唔俾你打機噶啦，咁樣，或者我扣你錢噶啦，咁樣，其他嘅懲罰。咁啊，呢一啲嘅提示咧，係你喺度，你嚇佢，佢咪好唔情願地，或者冇辦法地嗰刻咪停咯。但我哋一開始就講咗冇可能人盯人噶嘛，咁所以咧。慢慢地佢咪都照樣好鬆散咁樣，OK，或者佢各種各樣嘢你喺度咪好唔情願咁樣停一停咯，或者甚至過咗一陣之後，連你都冇你嘅任何講嘅任何幾激動都好，佢都冇再有任何反應噶啦，習慣咗啊嘛。咁所以提示上面咧，我哋可以提示哦，如果我哋有個計劃嘅，你而家係而家可以開始打，但係要幾點之前，可能食飯之前。我哋就要停一停噶啦，咁樣呢啲清晰嘅指示可能會比較即係容易啲幫到手多少少，咁所以係有商有量嘅，OK，係唔係話齋停你唔俾你做一樣嘢咯，咁樣，咁而我哋最終就係因為我哋冇可能人盯人，所以佢一定要係逐步嘅建立自己嘅即係自理嘅能力啦。
咁翻去呢個賽車手嘅故事啦，咁所以慢慢地當屋企人幫佢揾到一啲可能你咁叻仔，你係大哥哥嚟嘅，幫我哋睇下細佬妹啦，陪下佢哋玩啦，或者咧佢中意睇戲嘅，就去一齊去睇下戲啦，陪你去睇戲啦。咁而呢個賽車手咧，點解佢叫賽車手故事？就係媽媽好好，同完我哋傾之後咧，最緊要就係幫佢揾到個替代嘅興趣啊嘛。有一次咧，佢真係上大陸嘅時候咧，佢就無意中見到原來咧有卡丁車可以玩嘅，咁於是咧佢就問阿仔：如果作為一個獎勵計劃嘅話，你可以咧每個星期只係可能打機，即係特定嘅時間，可能打1個鐘，或者每日打2個鐘，或者咁我哋咧就做其他時間做其他嘢啦。如果你做到嘅話咧，我就星期6日咧可以或者每隔幾個星期啦，或者你儲夠特定嘅一啲嘅即係做到特定嘅幾多次嘅話咧，我就可以咧帶你上呢個內地度咧親身咁樣咧揸呢架卡丁車。哇，好玩過呢個嘅即係打機啦，係咪？咁阿仔咧聽完之後咧，真係好有動力咁樣咧，覺得好值得喎。呢個嘅媽媽又了解又明白我嘅嗰個需要啦，又知道其實係有一啲更加健康嘅一啲嘅即係習慣可以，即係有啲興趣可以建立啦。咁而呢個阿仔咧之後仲係再見我嘅時候，都表示咧好有興趣去再了解下究竟其實嗰啲嘅即係汽車零件啊，啲即係工程啊，機械工程啊等等嗰啲方向嘅嘢咧，其實佢都越嚟有興趣。咁所以咧，佢揀咗一啲相關嗰啲嘅即係科目啦。咁佢又同自己又去睇一啲嘅即係課外書啦，真係少咗打機。咁啊，而佢就覺得媽媽係好明白佢嘅，即係同佢一齊去計劃嘅咁樣。咁而呢個自主能力咧，好多要點樣實質去建立嘅話咧，其實我哋就係即係點樣去運用一個 schedule 啦，一個時間表啦，一個嘅如何即係為一啲工作做一啲嘅先後嘅即係優次嘅排序啦，點樣去訂立啲目標啦，考慮自己能唔能夠去獨立完成啦，定係需要即係幫助啦，或者咧會唔會可以確保到自己完成到個任務？咁所以咧，響我哋如果要統整地幫個同學仔去建立自理嘅能力啦，唔單止淨係即係限制打機啦，咁我哋其實係要有個好系統同佢傾到呢幾樣嘢，我哋傾到點樣運用你嘅 schedule，佢點提你嘅，嗰啲優次係點樣安排嘅，你如果有4件事過，我點樣排序，訂立個目標係幾時完成邊樣嘢，咁為之達標咧？可唔可以？如果你覺得一開始要自己做嘅時候，建立呢個新嘅能力嘅時候好難嘅，會唔會想邀請人去幫手？因為如果佢主動邀請我有時都同我啲同學仔講，如果我要訂立呢個計劃嘅話咧，而家係你主動邀請，因為你一開始覺得有困難，所以你而家主動邀請家長去幫你手，而唔係家長咧專登自己想插手。OK，咁所以咧，下次如果阿爸阿媽提到你2下嗰時候咧，唔可以同爸爸媽媽發脾氣㗎，因為係你主動邀請佢去幫你手嘅，去建立你自己嘅能力。OK，咁而另外啦，咁你可唔可以確保到自己完成咧？如果你覺得現階段未必可以完成到，哇，由8個鐘即刻減到去2個鐘，中間會有啲咩嘅短期目標可以調整嘅咧？咁樣，咁所以時間管理上面會唔會有一個啲視覺上面嘅提示，可以提到佢究竟其實點樣嘅咧？咁樣，咁但係我都同學仔同我講咧，如果真係一日排晒時間，咩時間做咩嘢咧，有時仲難跟咗。咁所以可能一個嘅即係粗略啲嘅一個嘅即係每日可能我真係需要做到啲乜嘢，咁就為之達標啦。咁呢啲咧方向咧可能容易啲處理。咁同埋啦，一啲嘅即係時間管理優次上面咧，其實咧好容易去幫佢傾嘅啫。其實因為得2個導向，一個就係咧嗰件事嘅重要性係乜嘢 ？OK， 是否重要？跟住咧第2個導向就係究竟緊唔緊急嘅咧？呢件事需唔需要好趕完成嘅咧？所以如果佢同時間有4樣嘢嘅話，例如呢4樣嘢啦 ，OK， 佢究竟咧點樣最重要而緊急嘅？咁當然一定要做先啦。如果佢係屬於係一個嘅，即係重要但係太緊急嘅，我哋咪擺之後做咯。或者佢係緊急但係唔太重要嘅，我哋都咪遲啲做咯。但係如果佢係即係又唔緊急又唔重要嘅，OK，咁我哋咪擺得閒先做咯咁樣。咁所以就住呢4樣嘢咧，例如可能係我個 best friend， 我個最好嘅朋友下星期咧就生日啦，咁所以我要準備佢禮物啦。聽日小測要溫咯，個新嘅 game 咧要 download 咗1個星期㗎啦，咁樣。跟住後日咧比賽咧，隊友就話咧要加操咯，點算啊？咁樣就呢4樣嘢 ，OK， 大家有快速地喺個腦袋裏邊撈一撈，究竟其實佢哋點樣分優次啦？咁而咧，其實咧，我哋啲同學仔咧
90%以上。OK，我見嘅同學仔，當我同佢講話，你而家幫我排一排啦，呢個嘅即係優次跟嗰個導向就係跟重要性同埋跟呢個嘅緊急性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個個都排到㗎，佢哋都知道哦，原來最緊急而又重要嘅就係聽日小測要溫，跟住之後可能就係即係唔太係重要嘅，但係唔太緊急嘅就係可能後日就比賽啦，同學仔要話隊友要加操咯。咁再係咧就係都唔太緊即係重要，但係唔太緊急啦。跟住或者係唔太重要但係緊急嘅咧，就可能係下個星期個 best friend 就嚟生日啦喎，咁樣咁我哋要準備啲禮物啦，咁樣咁或者係而可能最唔重要又唔緊急嘅咧，就係有個新 game 已經 download 咗成個星期啦，咁其實我就要開始試個 game。咁所以咧，其實大部分同學仔都有呢個咁清晰嘅導向嘅時候咧，佢係識答嘅。咁當然啦，有家長都會同我講話，佢知啊，道理他都明，但係佢唔做啊嘛，佢唔願意做啊嘛。咁所以咧，呢個唔願意做咧，其實係另外一個課題嚟嘅。佢唔願意做咧，可能有機會係關你哋嘅關係事啦。咁所以你可能就係而家佢用咗呢個作為籌碼，我知道打機係最唔重要又唔最緊急啊，但係我就係要挑戰下，OK，我就係唔做咯，偏偏唔做，OK。咁所以咧，如果關係差啲嘅，OK，佢咁樣挑戰係你嘅，咁佢就其實係因為佢想揾啲嘢，OK 嚟挑戰，而咁啱呢一個係一個你屋企討論緊嘅議題，所以佢用。咁所以咧，好多家長咧有時候就辨認錯咗，唔係佢唔識分，唔係佢唔肯做，而係佢是但揾咗一個啱啱你哋討論緊嘅嘢。你最關注，你最會話佢嘅嘢，咁佢咪作為一個嘅衍生出嚟嘅一個行為咯，一個負面行為咯咁樣。咁或者有啲同學仔就係話，唔想做喎，真係打機開心啲啦咁樣。咁我哋就要同佢講話，其實點樣可以處理到個動力咧？而家我哋係點解我哋要提你啊？就係我哋唔想你跌入個陷阱，唔想你因為你個行為而承受一啲嘅負面嘅後果。咁所以我哋先有呢個優次排序啫嘛，咁樣。咁但係如果因為而家我哋輔助角色啫嘛，家長係輔助角色，好多時候因為以前我哋緊張過佢嘛，咁所以佢就以為阿爸呢個唔係阿爸阿媽嘅責任嚟嘅咩？做功課佢會佢緊張啫嘛，我唔緊張㗎，咁所以我咪打機先咯，咁樣我知道我照打機啊。咁但係而家我哋就想同佢講話，而家我哋點解要同佢講呢啲嘢？就係要保障翻佢哋。佢哋如果聽日小測又冇溫度，但係其實佢知道又重要又緊急喎，最後邊個要承受後果啊？佢哋自己要承受後果，佢哋跌咗落嗰個陷阱裏邊。咁所以而家個提醒咧，係幫佢救翻佢，及時救翻佢，等佢唔好跌落個陷阱，等佢唔使面對嗰啲負面後果。其實對爸爸媽媽嚟講，冇咩得益嘅喎。所以而家係我唔想你跌落去先，提一提你。咁但係如果你想跌落去嘅話，咁邊個係有呢個嘅？即係邊個唔抵啊？咁就係佢哋自己唔抵。咁所以佢哋家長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太夠緊張，我哋緊張過頭咧，佢哋就會將成件事咧覺得係我哋嘅責任咧，咁所以就會賴咗我哋。咁但係而家我哋就係用呢啲優次嘅啲方法同埋一個嘅即係呈現嘅方法咧，等佢知道其實係佢哋自己要幫手自己去建立一個自我管理嘅嘢，因為其實佢如果唔做嘅話，佢自己蝕底嘅啫咁樣。咁而另外咧，一個自我提醒嘅輔助工具就係呢一啲嘅，即係好多坊間上面好多同學就話我真係記唔到喎。咁當然會有啲 memo 紙啊，有啲提醒嗰啲 reminder 啊、電話啊，或者一啲嘅 app 啊，其實都可以幫到佢自我提醒嘅開始。咁而我哋當然啦，新嘅習慣一定要由每日嘅生活開始啦，係咪？可能有時候佢大個仔啦、大個女啦，我哋咪俾多啲機會佢喺日常生活，咁幫我 plan 下究竟下次旅行啲次序係點樣啦，唔係 train 緊佢個仲發展緊嘅一個執行功能咯。執行你又係啦，點樣可以即係點樣擺咩嘢先，擺咩後，點樣去分配 OK， 或者係即係執下自己啲嘢啦。咁同埋同時間有自己嘅，頭先我話啦，除咗打機之外，都有啲嘅即係自我即係自己嘅其他嘅興趣，越多元嘅興趣，咁其實佢個時間分配咪更加，我哋可以更加做到更加好嘅時間分配啦。多啲嘢可以加入佢嗰個時間表裏邊啦，令到佢個分配會更加即係可以練習下啦。咁另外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社交都係好多即係喺佢升中嘅時候啦，會面對到一啲嘅即係明顯嘅困難啦。好多同學仔都會同我講，咁呢個方面就千千萬萬嘅一啲嘅故事啦，喺我平時見嘅啲個案裏邊，
有啲就會即係網上識朋友啦，有啲好容易同同學仔有一啲衝突啦，有啲覺得自己即係入唔到任何啲社交群啦，俾人哋排擠啦，有啲就可能係覺得人哋笑佢啦，有啲就可能係問佢攞啲物質嘅就係借錢啊，如果你唔肯嘅話，即係唔 friend 啦。有啲就好似唔係好分到邊啲係好朋友，邊啲係冇咁好嘅朋友，咁所以所有人嘅意見佢都要聽咁啦。咁所以好多千千萬萬嘅一啲嘅即係社交上面嘅困難啊，喺呢個階段嘅話，而且佢哋最重要就係佢哋喺呢個階段好緊張朋友。咁所以點樣幫佢合適嘅朋友咧？咁我哋成日都會提佢哋，哇，朋友真係要嚴選朋友噶喎，咁樣。咁但係對佢嚟講，咩係嚴選啊？點樣揀啊？點樣先知道邊個啱我啊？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咧都會同佢咧好清晰地咧分區域嘅，即係尤其是咧當佢哋響建立緊自己個人價值嘅時候咧，佢會覺得，我唔想任何人討厭我，所以咧我好着緊咧每個人對我嘅意見，咁所以咧就算一啲唔友善嘅一啲嘅同學仔，佢對我做任何嘅一啲嘢咧，我都好耿耿於懷啦，我好着緊啦，或者我個反應好大啦，咁樣佢笑我咧，我就覺得好唔開心啦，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就要同佢分區啦。究竟其實呢啲人咧係喺我個社交圈裏邊咧係擺得好接近我自己，咁所以咧佢哋做嘅一啲嘅行為嘅時候咧，其實我先需要着緊啫嘛，緊要嘅人我先要着緊噶啫嘛。喺個金字塔上面，或者喺呢個社交圈裏邊，佢越接近我，或者喺社交塔即係金字塔上面越高嘅一啲嘅朋友仔，我先要去顧及多少少佢嗰啲嘅狀況，或者我要 care 多少少佢咁樣。但係如果我哋越落嘅時候，如果佢純粹係我普通同學仔，甚至我同佢完全冇任何嘅冇同佢有任何嘅交流過嘅，甚至佢係講一啲嘅即係傷害我嘅説話，我成日都覺得咧好囉囉攣啊，好耿耿於懷啊，好成日傷害我嘅。咁其實究竟佢喺個社交圈裏邊點樣去擺係咪應該重新擺位咧？同埋佢哋嗰啲説話，或者每個唔同嘅層級嘅人對我做唔同各種唔同嘅嘢嘅時候，其實我個反應係咪有啲唔同嘅咧？咁樣咁，所以呢一啲嘅分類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可能要同佢傾一傾，究竟點樣去判斷，OK？而唔係就可能統一地同佢講話，你唔啱嗰個人，咪唔好同佢做朋友咯，咪再揀第二個咯。佢哋就係覺得吓，我唔係喎咁樣。但係我哋如果同佢講好清晰嘅話，係呢啲朋友點解唔需要你？因為可能佢其實係喺我圈嘅最外層，因為一個會着緊我錫我嘅朋友，我會擺喺裏邊嘅朋友咧，其實佢係會確保佢做嘅嘢一定係你 OK 我 OK 佢先會做嘅。如果個朋友經常做一啲我自己都唔 OK 嘅行為嘅話，我哋應該擺喺出邊，而出邊一啲嘅同學仔嘅處理，可能我哋就純粹係最大限度係咪點個頭咯。佢講緊乜嘢，我又唔需要太理會，甚至可以尋求，如果真係搞唔掂，咪尋求協助咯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要幫佢分一分，即係呢個係可能要一個培養一個社交嘅智慧啦。咁而啦，好多時候即使我同佢講咗個概念啦，交友嘅概念啦，好多時候佢都覺得朋友大過天，我都係佢講乜嘢我咪聽乜嘢咯。佢成日都要求可能要外出，咁我哋又點樣回應咧？好多時候啲家長同我講話，我唔俾佢去又唔係。我俾佢去，我又擔心喎，我都唔知佢識嗰啲咩人，咁樣又好夜先翻嚟，咁樣我好驚啊嘛，咁樣好擔心啊嘛。咁但係我同佢講，叫佢唔好去，佢又唔聽喎，咁啊成日同我鬧交喎，咁啊關係又越嚟越差喎，咁點算咧？咁樣咁所以咧，好多個時候咧，當你慢慢即係當我哋自己慢慢思考嘅時候咧，原來其實我哋最擔心、最擔心、最擔心嗰樣嘢就係佢究竟安唔安全啊嘛？OK，咁所以例如佢外出嘅時候，如果成日外出嘅話，又可能好夜先翻嚟嘅話，我哋其實最擔心嘅就係佢安唔安全。OK，佢有冇個意識係要有交代嘅？咁所以咧，如果淨係其實我哋唔係話我哋要佢足不出戶，或者我要佢限制佢識朋友，但係可能如果我哋直接淨係同佢講話唔好啊，唔得啊，唔去得啊，佢哋就會以為我哋限制佢識朋友，識 friend 都唔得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唔係想佢誤會咗我哋嘅用意，
因為可能佢哋一開始我哋唔俾佢去嘅話咧，佢誤會咗我哋啊，我哋作為家長佢會誤會咗我哋，咁所以咧我哋要好清晰咁同佢講咧，其實我哋係擔心緊你嘅安全嘅啫，只要你可能有交代，話俾我聽你去邊度啦，幾時會翻嚟啦，咁其實阿爸阿媽要即係成日都即係咁勞氣咁提你唔去，唔依個唔俾嗰個唔理，你哋都辛苦噶嘛。咁所以如果你有交代嘅話，其實自自然然你哋咪會講少咗一啲嘅，即係情緒又你哋有情緒平穩啲啦，家長們。跟住佢哋又會覺得係喎，真係管少咗，信任我多咗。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嘅即係公平嘅交易嚟噶嘛。所以我只需要你有交代，我要確保你安全，所以你話俾我聽你去邊度，send 個 message 俾我，OK，或者你同我講一講你喺邊度，幾時會翻嚟，而真係可以遵守到自己嘅承諾嘅，咁你咪可以自由去咯咁樣。或者你要了解，你話俾我聽，你其實嗰個同學仔嘅背景係乜嘢嘅？OK，你去人哋屋企，人哋係例如住邊度嘅？OK，人哋阿爸阿媽知唔知嘅咁樣？呢個背景可能我要知道啦，咁樣常分享嘅，你會同我講話，其實究竟你出去會做緊啲乜嘢啦？OK，因為我純粹要知道你究竟會做嗰啲嘢嘅時候咧，你會唔會都無啦啦自己唔安全啦？或者我會需要擔心你啦咁樣，咁所以。一啲嘅即係其實係出於家長自己個嘅即係一啲 iMessage 啦，我嘅信息啦咁樣，或者同埋要有底線嘅，係我哋可以俾你出去，但係可能 OK 你一定要9點鐘之前翻到嚟，或者我食飯之前咧要見到你翻到嚟嘅咁樣，咁確保係即係唔會係已經係即係我又唔使擔心你有冇飯食啦，我又唔使擔心即係你太夜可能自己喺條街度會唔安全啦，咁所以呢啲咧係有傾清楚嘅底線。如果你可以滿足到我哋大家共同建立嘅一啲嘅即係規則嘅話咧，基本上 OK 冇人想限制你自由 OK， 冇人想唔俾你做任何嘢，所以咧我哋可以係用呢啲方向同佢約法三章。咁所以咧，而最緊要就係咧，透過呢啲方法咧，其實都係一個溝通方法嚟嘅，即係佢哋都明白哦，原來我係有個即係我係可以有空間可以即係自己安全地去社交，而且咧阿爸阿媽其實係關心我邊樣嘅核心嘅一樣嘢嘅啫，佢唔係唔俾我，唔係咩都唔俾我做，唔俾我識呢啲人，OK，將個保護牆擺得太高，而係其實佢關心我啫咁樣，而個關心唔係純粹就係限制我咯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呢個千千萬萬嘅故事，當我哋去了解劈開冰山了解咗之後咧，好多時候都係即係啲家長都會同我講翻，最近關係真係好咗喎，即係真係少咗衝突喎咁。咁而喺情緒方面啦，喺一個好多時候咧，喺升中之後咧，我哋好多即係一啲嘅即係研究啦，都會話咧。其實好多同學仔都會覺得咧升中咧都壓力大嘅，對佢哋嚟講，OK，而且咧甚至咧都超過一半嘅同學仔咧，受訪嘅同學仔咧都會覺得咧響升中嘅階段咧啲情緒嘅壓力咧大到咧，甚至會出現一啲嘅即係輕度至重度嘅一啲嘅即係抑鬱嘅狀態啦，咁樣症狀啦，或者咧一啲嘅焦慮嘅狀況都會出現嘅咁樣。而佢哋升中咧最大壓力嘅一啲嘅即係調查裏邊都會話咧，其實咧佢哋會覺得要應付一啲嘅即係測驗考試啦，成績未如理想啦，科目增加啦，同小學同學分開啦，要重新建立啲社交啦，同埋去理解一啲嘅新嘅科目咧嘅一啲學科嗰啲要求咧，係有困難嘅咁。咁所以呢啲都係佢哋經常咧，頭先我哋講啦，我經常會面對到一啲嘅壓力嘅來源啦，咁樣。咁當佢哋咧個調查都會有研究到，佢當佢遇到呢一啲我哋成日都講嘅一啲困難嘅時候咧，情緒咧較為即係較以往反覆啦，咁樣容易啲發脾氣啊、哭泣啊咁樣，咁點算咧？咁樣原來咧啲同學仔咧喺個調查裏邊咧都同咗我哋講個答案嘅喎。原來佢哋覺得咧，佢首先要需要時間嘅。佢覺得咧有啲同學仔都話我需要1、2、3個月嘅時間去慢慢去適應呢一個新嘅環境啦，咁樣。而當我遇到困難嘅時候咧，其實咧我而家好似我頭先嗰個即係之前都頭先講過啦，好後期先會或者好少部分先會第一時間會揀同爸爸媽媽分享，而佢哋希望咧，如果即係我哋想我哋變咗佢哋分享嘅對象嘅話咧，佢希望咧可以聽到多啲嘅讚賞啦，少啲嘅責罵囉嗦啦。
同埋會有人願意支持佢啲想法啦，俾一啲嘅自由嘅空間佢。咁所以處理一啲嘅情緒嘅狀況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哋以往，我哋想用我哋啲經驗，用我哋好似保護牆咁樣，當然我想幫你咧去處理嗰件事。咁所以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嘅方向就係抗壓咯。小事啫嘛，有咩搞唔掂嘅啫？精中啫嘛，有咩唔難噶喎？慢慢就會搞得掂噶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長遠呢條路，佢而家要建立個人價值啦，又要即係慢慢成長啦。我哋想佢係有自主嘅一啲嘅抗壓能力嘅，佢哋係下次因為抗壓能力即係唔係抗逆力啊。我哋想佢咧下次如果遇到啲咩事情嘅時候，佢識自己彈翻起身，而唔係次次都係OK 同自己講冇事㗎啦冇事㗎啦。其實嗰啲嘢係抑壓咗喺裏邊啫咁。咁所以呢個抗逆能力咧，點樣可以即係慢慢建立到出嚟咧？當佢遇到啲困難嘅時候，無論如何都好，都識彈翻上嚟咧。咁原來咧，爸爸媽媽嘅角色咧，我哋作為家長嘅角色咧，係要由欣賞開始。因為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同佢講嘢嘅方法咧，就係佢會慢慢變咗佢嘅內在聲音嘅。佢會自己潛移默化地咧，就會覺得係喎咁樣。咁所以點樣先可以做到有效嘅讚賞同埋鼓勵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話：哇，今次考得好好喎！我哋讚緊佢嘛，今次考得好好喎！或者哇，咁快做完功課嘅，叻喎咁樣。或者我哇，比賽贏咗啊！我今次好勁啊咁樣。咁但係咧，如果咧我哋想再令到成個讚賞更加有效、更加具鼓勵性嘅話咧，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好多時候我哋要 level one 就係要首先係快、真、準嘅。OK，我哋係同埋要加埋我哋嘅即係啲非言語嘅表達。即係你有冇可能同佢講話？哇！你今日我好欣賞你今日嘅嘗，我真係好欣賞你今日嘅嘗試喎咁樣。咁依個嘅語氣啦、表情啦，其實都配合嗰個嘅成個嘅表達啦。咁所以咧，可能就真係唔係一個最理想嘅表達方法。咁所以我哋要即係真確地、準確地、清晰地，再加埋成個嘅一個嘅表達咧，係同步嘅咁樣。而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除咗讚佢，頭先唔係話比出叻贏咗我叻嗰啲咧，嗰時候我哋淨係讚佢一啲嘅即係成就啦咁樣。咁但係咪樣樣嘢咁容易有成就噶嘛？咁同埋好多時候佢哋要我哋欣賞佢有抗逆力嘅話，佢都其中一個部分好重要就係我哋要俾小朋友明白，其實我哋有眼望見佢經歷咗個困難。但係即使佢經歷緊呢個困難，但係佢依然願意努力喎。咁所以呢個咧反而就係一個有效嘅讚賞同埋鼓勵啦。咁所以例子就係可能係我睇到你今次咧真係好用心機要做筆記，OK，哇，終於揾啱咗你自己嘅方法啦咁樣。或者我知道你好忙好辛苦啊，咁但係咧你都堅持日日都要做練習喎。哇，今次嘅表現咧係實至名歸㗎咁樣。咁或者咯，哇，今次咧而家啲功課真係望見。哇，真係好複雜喎！我見到咧都頭暈啊！哇，但係你咁專心咧，做完咧真係好犀利啊！咁所以咧，我哋係有結合一啲嘅肯定佢願意付出，而唔係佢努力可能攞咗100分，我哋先讚佢，同埋同時間又冇略過咗佢經歷緊嘅困難嘅狀況。咁所以我要同佢講，我哋見到你嘅困難，但係你願意去努力啦。而 level two 咧，就比起我哋望見一啲嘅實質嘅事情咧，我哋去即係讚賞佢咧，更加高階嘅咧，其實係一種欣賞。欣賞佢係一個佢自己呢個人嘅本質，喺做各種事情裏邊，即使可能係有啲嘅錯誤嘅一啲嘅決定，但係可能有時我哋都係顯示到呢啲錯誤嘅行為或者決定，其實某程度上都係顯示咗一啲嘅個人價值噶嘛。咁所以咧，有時候我哋都要欣賞佢呢個關於佢呢個人嘅一啲嘢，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我哋淨係認可佢做咗一啲嘅特定嘅一啲嘅，即係例如佢一啲嘅特定嘅努力，一啲特定嘅一啲嘅成就嘅話咧，好表現嘅話咧，理想嘅結果嘅話咧，我哋先俾一啲正面回饋佢嘅時候咧，原來咧我哋對於研究話俾我聽，對於推動佢嗰個嘅即係動力啦，或者佢嗰個有效嘅程度啊、生產力啊、效率上面咧，其實淨係提高咗23%嘅啫。咁但係咧，如果我哋係欣賞佢本質呢個人 ，OK， 有咩長遠地可以令到佢喺每個唔同範疇都可以發揮到呢一啲嘅即係呢啲潛在嘅一啲嘅性格嘅一啲嘅即係
特徵或者強項嘅話咧，其實個生產力或者效率咧係可以高咗43%嘅。咁所以咧，以乜嘢為之欣賞咧？咁其實咧，有一樣嘢咧就叫做呢一個嘅，即係一啲嘅即係性格嘅強項啦。咁有分咗六大類嘅，咁啊總共就24種啦咁樣。咁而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擁有咧一啲性格嘅強項嘅，每個人都有嘅。OK，而呢啲性格強項咧，佢好嘅地方就係咧，佢冇話邊個性格強項咧好過邊個性格強項噶喎，佢冇分高低嘅。做嘅嘢每個人咧都有自己獨特嘅一啲嘅，即係自己特別叻嘅嘢。哦，例如咯，可能係齋講，如果你作為媽媽願意每朝6點半起身，OK 準時起身，其實你已經係一個自律啦，有毅力啦，或者你起身係為咗嗌醒小朋友翻學啦，或者整早餐俾佢哋嘅話咧，呢個係個愛或者被愛嘅一個嘅，即係你嘅強項嚟嘅喎，咁樣。咁所以咧，佢顯示咗喺你日常生活嘅嗰啲嘅嘢上面。咁佢哋，你好自律嘅喎，你好自律嘅人喎，你原來好有毅力喎，每日都可以準時起到身嘅喎。或者咧，可能佢好自學剪片，OK，哇，原來你係熱愛學習嘅一個人嚟嘅喎。咁剪片係可能一樣對佢嚟講少嘅東西啦。咁但係當我哋欣賞佢嗰個熱愛學習嘅話咧，佢有好大機會會延伸到去其他嘢啦，好奇心啦、自律啦，或者呢個阿 Sir 咧，可能佢經常都會用有趣嘅事啦去引發啲同學仔嘅即係學習興趣啦。佢可能係一個好嘅創造力啦。洞察到啲同學仔其實對啲乜嘢有興趣啦，用一啲啱嘅方法去幫到佢手啦，而且去幽默。OK，咁日常裏邊都係啦，一啲嘅要學習啊、好奇心啊，咁樣做一啲嘅探究啦。有啲毅力去繼續追蹤一啲嘅研究成果啦，團隊嘅一啲合作啦，可能喺一啲嘅團體嘅一啲嘅活動裏邊啦。咁啊，或者佢可能一啲歌唱比賽裏邊一啲嘅創造力啊、鑑賞能力啊、團隊合作啊，呢啲都係我哋咧可以就欣賞同學仔嘅一啲嘅強項嚟嘅。咁而另外啦，除咗讚賞欣賞之外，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作為家長咧要具備嘅就係一個暫時未得嘅思維模式啫。OK，可能同學仔真係事實上，好多家長同我講，真係有時候事實就係咁啊嘛。佢真係例如數學，而家見到真係學唔到，學唔明就係唔明。OK，咁佢就會覺得，如果我哋話做乜咁蠢嘅咧，學亦都學唔識嘅咧，你係好似永遠都唔明咁嘅喎，咁樣。咁佢就係我哋就係講緊一樣嘢，就係我學唔好數學，咁所以我既然學唔好數學嘅話，你俾幾多心機落去，我都學唔到噶啦，咁樣，咁佢就會放棄咯。咁但係如果我哋就同佢講話，我哋用一個暫時未得嘅思維嘅話咧，你只係尚未學好啫，呢個係一個時間限定嘅嘢。如果我哋用一個合適嘅方法，揾到你個學習嘅模式，用一啲啱你嘅解題方法，俾多啲時間，試多幾題，練習多啲，可能下次就學得識咯。而家尚未識啫嘛，唔係世界末日喎。呢個做唔到噶啦，佢係呢個我一定做唔到噶啦。如果我哋繼續鼓勵佢係，你係做唔到噶啦，呢個你弱項嚟噶嘛，點會做到啫咁樣？咁佢就永遠都唔會做到。但係如果我哋用一個暫時未得嘅思維嘅話，你只係而家未曾做到，我哋而家學習過程嚟噶嘛，都唔係一開始個個都識噶啦咁樣。我好似游水咁樣，我而家你叫我跳落去嘅泳池度，我做唔到噶，我定浸死噶咁樣。咁但係而家純粹就係你而家未學過，未曾做到啫，未識點樣可以即係跳落咗個游泳池之後，我未識點樣可以前進到啫。你而家咪學習緊咯，或者我試過啦，但係唔得喎咁樣。哇，OK，呢個好多時候啲同學仔都會成日講啦。咁啊，家長聽到之後又唔知點樣應佢啦。你只係咧今次未得，OK，又係時間性，下次可能會更加好嘅啫。試過唔代表試一次就得噶嘛，係咪？咁可能試3、4次，OK，或者試唔同方法，OK，試嘅方法唔同，試嘅形式唔同，支援方法唔同，咁都可能會有唔同效果噶。咁所以唔係一次就以偏概全噶嘛。咁所以下次今次未得，OK，下次就可能更加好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如果平時同佢溝通上面，
俾支援綁住佢嘅時候，我哋都有個思維就係，我哋喺一個暫時未得嘅思維嘅話咧，我哋就唔會咧容易等啲同學仔咧，喺我哋同我哋對話嘅時候咧，佢哋就唔會咁容易咧 confirm 咗，係咯，阿爸阿媽都覺得唔得噶啦，唔使再試噶啦，唔使再做噶啦。我哋唔想佢咧覺得自己係永遠呢樣嘢做唔到，唔合格噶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就會判定自己喺呢個方面裏邊咧，一定係失敗者，冇任何進步空間噶啦。咁但係如果暫時未得嘅話咧，佢只不過喺呢一個過程裏邊係初學者同埋呢個資深學者嘅嗰個過程啫嘛，總會有一條路要慢慢行噶。咁所以咧，我哋係暫時未達到去終點，但係每個人步伐又唔同。OK，我哋咪慢慢行咯咁樣。咁所以呢條係一條路嚟嘅。OK，唔係得，即係唔得定唔得嘅啫咁樣。咁而另外啦，究竟作為頭先我哋都話啦，如果我哋想我哋講嘅嘢，佢哋聽我哋講多少少，OK，願意令到俾我哋有機會參與佢哋而家呢個嘅成長階段嘅話咧，其實佢哋就會最大嘅考量就係有冇支持我嘅想法咧，有冇俾空間我噶，你哋有冇積極聆聽噶，有冇有商有量噶？好多家長同我講有啊，我問佢，佢唔肯答我啊嘛，我有聽噶，佢講嘅時候我咪聽佢講嘢咯咁樣。但係點解聽完之後啲同學仔翻轉頭同姑娘我講嘅時候就話，唉，佢冇噶，咩都我唔想講俾佢聽噶啦，佢永遠都唔聽我講嘢嘅。咁點解會有呢個落差嘅咧？咁樣咁所以咧，究竟你係做緊聆聽定係即係聆嘅聽啦，定係真係聆聽緊佢講嘢咧？究竟你聽佢講緊嘅時候，你係咪望緊其他嘢？有冇做眼神接觸㗎？有冇關懷佢㗎？同埋好多時候，佢點解覺得你冇聽佢講嘢咧？就係你響佢未講完之前，佢話：哇，今日好唔開心啊！個同學仔，唉，個同學仔改個花名啊！哇，你哋就已經可能係因為即係好想保護佢，咁所以你哋已經係咧跳咗出嚟喎。佢做咗啲咩？啊，我幫你去學校。O.K. 或者你各種各樣嘅即係已經打岔啦，咁令到佢基本上都冇機會咧，等我哋收集足夠嘅資料咧，去幫佢判斷究竟其實發生咩事咧，係雙向嘅，係單向嘅，係今日誤會嘅，定係佢點解覺得人哋咁樣對佢咧？咁樣我哋就可能真係要積極聆聽嘅時候咧，就唔好打岔住啦。我哋同埋呢個時候咧，講下咧，講咗第二樣嘢喎。講下明明佢分享緊，哇！我呢啲，哇！我都好沮喪啊！呢條數學咧題目咧，真係即係我呢啲圖案咧，真係點樣都計唔掂啊！你一聽到數學計唔掂，你無啦啦可能會轉咗題目喎。喂，係喎，你咧下個星期交嗰份功課咧交咗未啊？咁個同學仔自然覺得，哇！我都唔係講緊呢樣嘢，我想你理解我想你聽我講明白，其實呢一類型嘅數學題對我嚟講真係好困難喎。點解你無啦啦就去咗第二樣嘢，又關心我，即係又問我究竟做晒嗰啲功課未㗎？咁樣咁可能呢啲就係一啲嘅，即係令到同學仔覺得你係聆聽啦咁樣。咁而嗰啲非言語嘅肯定嘅回應，係喎，係咪啊？真係呢啲嘅點頭啊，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嘅即係回應嘅方法，我仲聽緊啦，尊重佢嘅回應啦。咁其實你係，唉，小事啦，有咩好咁介意啫？咁樣啊定係其實你係尊重佢嘅一個嘅即係回應嘅方法嚟嘅咧？咁樣有冇考慮到其實佢個感受嘅咧？而我哋要做到呢啲嘢咧，其實咧最緊要就係我哋唔好心急咯。咁好多時候呢啲嘅嘢就係我哋太着緊佢哋啦，我哋太想快啲俾一個嘅即係方案佢，我哋太想快啲幫佢解決問題，太想即係佢唔好即係我哋以前可能有機會經歷過嘅嘢咧，我哋唔想去經歷。OK，咁所以我哋好時候好快咧，就係聽咗一兩句，未講到戲肉，我哋已經反應緊咯。OK，咁所以咧就打斷咗成個聆聽嘅過程。咁所以咧最緊要就係睇自己唔好咁心急啦。咁而且啦，好多時候咧，我哋咧係咪做緊一個有商有量嘅一件事咧？好多時候會唔會係係即係可能佢同你分享，我同學仔對佢可能係笑佢喎。喂，係唔係即係可能你就會好快咁答？冇嘢嘅，係唔係你聽錯咋？或者係唔係佢唔小心咋？冇咁大件事嘅，即係算啦咁樣，終結咗個話題噶咯。或者我點解會即係點解咁噶啦？咁樣或者不如啦，你試下咁樣啦，咁樣
可能咧，我哋一啲有效啲嘅即係問題，跟住就可能就係、有咩嘢即係因素或者困難令到你咁樣嘅感受㗎咁樣。因為你認為咧，你可以做啲乜嘢嚟可能舒緩個關係啊，或者會覺得令到你自己覺得以後做完之後會舒服啲㗎咁樣，或者你覺得有啲咩解決嘅方法㗎咁樣？咁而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聽清楚佢有啲咩之後咧，我哋先俾一個嘅建議佢，OK，而唔係就係不斷話係咪咁㗎？即係唔係咁嘅咧，或者點解咁樣㗎？不斷追問，但係其實佢覺得你都唔係諗住幫我手嘅咁樣，或者我都其實唔係想聽你完全你啲意見喎，我都想知道自己其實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嘅喎咁樣，或者你認為個效果點樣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要俾一啲嘅即係空間佢啦，咁樣咁啊一啲嘅即係佢我哋係一個嘅公平嘅對話啦，咁樣咁同埋咧有時候咧，我哋俾個尊重嘅選擇佢。好多時候咧，因為咧可能有機會我哋聽佢啲分享嘅時候咧，確實我哋有積極聆聽嘅，我哋都用一啲開放式嘅題目咧問題咧問下佢嘅。咁但係有時我哋聽下咧，哇！我哋好靈敏咯，我哋即刻啲雷達就着晒就話，哇！你而家諗嘢方法咁奇怪嘅，都唔係咁樣嘅。俾個例子啦，可能就係佢覺得個老師針對佢，跟住咧佢就可能講個老師咯，我咁樣咁喎，咁樣。跟住咧佢就因為佢就已經即係代入咗係個老師一定係咁樣，OK，即係用啲好堅定嘅詞啦，非黑即白咗啦。咁而我哋好多時候咧，就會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唔想佢持續地唔開心啊嘛，咁我同佢講話，可能唔係咁嘅啫，誤會咗嘅啫，咁我哋咧，而同學仔咧一聽到咧，我哋而同學仔耳仔聽到啲乜嘢咧，就係覺得我同你分享一嚟你就否定咗我喎，咁樣，咁我唔想同你講咯，因為其實我就係選擇相信緊呢個我個想法就係最正確嘅想法啊嘛。你一嚟完全一啲都唔接納我個想法，你就我個選擇，我選擇嘅一個嘅想法嘅模式，你就推翻我咯喎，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即使咧見到佢一啲想法啲怪怪地咁啊，但係我哋可能咧就係照樣保留佢嗰個選項。係喎，有機會咧個老師真係咧對你唔友善喎。咁但係咧，佢咁樣嘅一個行為表徵，例如佢可能係即係提高咗個聲量呢件事，其實仲有啲咩可能性咧？會唔會係即係你諗唔諗到啊？咁樣會唔會係佢其實想大家聽得清楚啲，或者佢可能係呢個係重點，所以佢要大聲啲，或者咧佢可能咧係要處理其他另外一個同學仔嘅狀況。OK，佢唔係唔佢可能係會唔會覺得除咗你認為嘅嗰個嘅唔尊重之外，有冇其他嘅可能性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選擇我哋要俾多啲嘅選項佢，令到佢知道哦，其實我尊重你嘅選項，你嘅想法嘅一個選項嘅喎。或者佢平時日常裏邊做一啲嘅活動上面嘅選項，我哋都可能要尊重佢啲選項，慢慢等待。OK，佢如果我哋拓展咗啲選項，尊重佢個選項之後，我哋咪等下咯。OK，好多時候咧，啲同學仔咧聽到原來唔單止係佢嗰個單一個想法嘅時候咧，佢哋其實係好願意接受一啲更加理性而有效嘅一啲嘅即係選項。OK，而另外就係最緊要就係俾空間，最緊要就係呢樣嘢好幫到手建立信任。關係會好咗，關係好咗咧，你講一句嘅效果就等於10句。如果關係唔好咧，講10句咧都冇，即係都完全冇效果噶啦。咁所以咧，當同學仔遇到一啲嘅情緒比較反覆嘅時候，容易發脾氣、哭泣嘅時候咧，點樣做咧？佢哋俾咗答案，我哋就係佢想聽多啲讚賞，我哋咪俾啲有效讚賞，多啲欣賞佢。OK，佢覺得要即係支持佢哋嘅，即係佢唔想我哋要鼓勵佢嘛。咁所以我純粹而家唔係定局嚟嘅，唔係未得嘅，唔係一定唔得嘅。咁所以咧係純粹就係暫時未得嘅啫。OK，咁或者咧同埋我哋要支持，令到佢覺得我哋支持佢個想法啊嘛。佢唔係諗乜嘢都係錯嘅。OK，咁所以咧我哋要俾啲嘅積極聆聽啦，有商有量啦，等佢知道其實我哋係願意接納你嘅選項，只不過有時候 OK。你嘅選項係其中一個睇法，一個可能性，會唔會又可以接納下，或者聽下我嗰方面嘅睇法咧？咁樣，咁咧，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試下用呢啲嘅方法。如果佢啲情緒上面嘅啲狀況，我哋試下用呢啲嘅導向啦，去一齊去令到你哋嘅關係更加好啦。而當然啦，去除咗今次呢個講座，希望可以等各位都
有多啲嘅嘢傍身啦，響陪伴同學仔一齊去即係面對呢個即係升中呢個挑戰嘅時候，即係俾個即係打個強心針俾你之外咧，咁其實咧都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資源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覺得仲係有少少想攞多少少資訊喎，想知多少少喎，咁其實咧有呢啲嘅即係由我哋教育局啦去設計嘅一啲嘅呢個嘅即係精神健康嘅資訊網站咧，裏邊咧都有好多關於咧點樣去支援同學仔咧升中上面咧嘅一啲嘅錦囊嘅。咁啊，有啲係關於情緒管理噶啦，有啲係一啲熱線啦，如果一啲嘅係可以即係一啲嘅其他嘅坊間嗰啲團體啦，都可以咧提供多啲一啲嘅即係支援俾同學仔啦咁樣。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參詳下呢一啲嘅資訊嘅。咁而另外啦，總結嚟講嘅話咧，其實佢哋 OK 升中 OK 接受一啲新嘅挑戰咧，同時間咧，我哋作為即係爸爸媽媽啦，都係一個持續嘅即係進修嘅項目啦。佢哋進修，佢哋升班，我哋都係進修升班喎、哦，咁樣。咁所以咧，而我哋即係進修升班，OK 嘅嗰個項目咧，就係、是、我哋而家由主導嗰個變成陪伴嗰個，我哋多啲做一啲嘅即係用心聆聽啦，接納下佢哋嘅意見啦，欣賞下佢哋嘅潛能。其實佢哋個個都非常有好多潛能，OK 同埋我哋學識下，有時候。以前我哋因為着緊佢，明白嘅，我哋着緊佢，想佢唔好行我哋以前行嘅冤枉路。但好多時候我哋就係要俾佢覺得我哋唔好得咁緊，我哋學識下放一放手啦，咁樣賦予下一啲嘅選擇。OK，我哋都係依然係有個大方向俾佢哋嘅，有幾個選項俾佢哋嘅，但係唔會淨係即係以前我哋俾意見嘅方法就係一個選項咯，你一定要跟我講嘅嘢。咁我哋而家就俾多幾個選項，都係一啲嘅正確嘅方向同埋指引嚟嘅。咁就俾佢一個多啲嘅選擇權咯。而另外就係一啲嘅即係情理兼備上面嘅一啲嘅，頭先都講過好多唔同嘅主題裏面咧，其實都滲透咗好多一啲同佢溝通上面嘅一啲嘅技巧啦。咁希望都可以幫到手啦咁樣。咁而最後啦，咁非常多謝各位家長啦嘅即係參加我哋呢個嘅即係講座啦咁樣。咁希望今日嘅資訊都可以幫到你哋啦咁樣。咁啊〜而另外啦，咁都邀請各位家長咧，如果咧有呢個空間嘅話咧，都可以 scan 翻呢個嘅 QR code 啦。咁咧就喺呢一個問卷裏邊咧，俾翻啲意見我哋，OK。等我哋就知道咧，其實我哋覺得今次嗰個嘅即係講座啲內容啊，上面點樣啊，會唔會可以幫到你喺呢個日常即係協助同學仔升中上面嘅一啲嘅事項啊，同埋有冇啲乜嘢其他嘅嘢，你會覺得我以後都想了解多少少嘅。咁。再次啦，非常歡迎你哋咧加入我哋呢個嘅即係學校嘅大家庭啦，咁樣咁我哋都可以一齊繼續去努力啦，咁睇下可唔可以更加好咁樣支援到我哋啲同學仔，令到佢哋嘅生活啦更加順暢愉快嘅。咁今日嘅講座就去到呢度啦，再見，拜拜。